大家好啊，我係故障九尾狐啊，今日我會繼續同蝴蝶一齊玩。Hello， Hello。今日咧我哋就會玩一隻喺 Roblox 就好紅嘅遊戲 Blox Fruit 海賊王。Roblox 相對孩子玩嘅。Hello。知唔知點解我哋會變咗咁嘅樣？因為我哋本身就係一個 pro gamer，但係因為我唔想啲新手睇咗好無聊，所以就由零開始，目標要海。今日睇得唔得啦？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行啦！如果唔需要合作一個手。OK。如果我嘢緊。係啊。大家聽到講啲聲咁咯，因為最近佢部電腦壞咗，所以佢個電腦嘅貓舌壞咗，所以而家我只係可以用嗰個觸感去玩咯。仲差少少，仲差一個。我好似難仔。我好似有啲羨慕呢樣。嚇？救命啊！好麻煩咯，之前唔係我哋之前好勁嘅，而家之前可以行到晒，而家好麻煩咯。同埋大家見唔見到我背脊上面有個鯊魚嘅鰭啊？我一入嚟抽住咗鯊魚種族啊！真係唔知咩運氣都。我唔知道自己咩運氣，一個都冇。但係奇怪係，我全部小號都係有種族，得我個主要係人類，唔係，但係我之前有個 friend 幫我帶變成咗吸血鬼咯。大家，我而家買把嘢睇住啊，買一把嘢。你買一把烏龍刀，第二把我要齋用電話打。佢得啦，1000蚊買咗先。1000蚊，哇！點解200幾蚊咁你咪？400。400。哦。我係 Katana Master， 升下劍啊要。我主要想升劍喎今日。開頭我哋唔同刀啦咁啊。好啊，我用 Katana。升咧就係用大法好，咗升 mail 好啲嘅，但係而家我係未有大法，所以升刀先咯。即係諗住遲啲咯，但係我目標故障九尾狐，唔用九尾狐邊好啊？蝴蝶忍獨果實啦。哇！我同你有咩？嚇？Yes， 加少少 defense 先。憤怒嘅蝴蝶忍。嚇？見咗個 Q。我係春田路之呼吸。
把刀個名叫風雲姐。乜？真係通人先。15呢就可以去到邊度？你一件夠咧。好大，我又唔知。我10呢已經開咗第2度啊。等埋我。OK， 我哋共同進退。但我之前唔係。大家我睇下呢度有冇嘢買先，有冇火箭5000。7500。 7000。 7500。唔係5000咩7500喎。 5000喎，火箭。你望下先。火箭喎。嚇？真係5000。嗰啲夠唔夠錢啊？唔夠，我得1000。你打。同埋 Q 係衝刺啊！快啊！我咁呢咁，我哋睇下我個傷害幾多？一次。衝到嚟！19、28、37、70。好勁喎！108一個攻擊。Katana 真係10呢我都。嚇？你而家係點？升緊我升緊我把刀咯。我點解會升埋你呢？係啊，升少少先咯。呢啲咁點啊？實打一個。你發啲？係啊。好難嘅好似。Yes 嚟啊！我已經係1海嘅地圖高手。喂，我哋有個人打啊！電鋸人係啊，佢係咪嗰個阿郎啊？定係有個人咯，總之即係藍色嘅。乜係唔坐船咧？你單打。打咯，打下贏先算啦。打多啲血係咯。試下兩個新手打下句子。做咩啊？因為要識 boss rush 喎。我以為我自己係用過18分先咁快，都唔係。哎呀！咦，有人打我好似。過去。真係，好似一個阿郎。哇！地震啊！哇！兩下。走啊！我把刀啊！冇咗㗎。冇咗啊！會冇㗎？應該喺入面。我唔應該啊，人。都唔應該咯。走啊！走！呢度唔係我哋嚟嘅地方。打佢啦，打一下。巨狼，拜拜。打咗佢。巨狼。哇！合作。哇死！走！呢度係我哋嘅地方。先啦，你做。搞多下先。拜拜。100呢嘅人。100呢，我哋10呢。阿郎，永遠不見，拜拜。下場地方。拜拜。我想快啲50呢啊，其實。50呢抽過。係啊，人生第一次抽過。人生第一次，不如你話呢個。小號第一次抽過。幾次抽咗故障9米喎。故障嘅9米果實。而家有冇果實可以攞啊？偷攞下。哦，好啊。就係已經我做呢度一個都冇，我見到。開始有冇啊？見肉食。你睇下陣間，我哋升到50呢，跟住我哋一齊嚟呢度抽果啦。好啊。今日應該升到嘅 Monkeys 馬騮仔，行啦。我哋一齊打星星大王咁定啦。好啊。51個人。喂，個馬騮14咧。唔知喎，你睇呢個咁多。衝啊！哎呀，打唔中。過嚟幫手，哎，唔好難打。天一
呢個係海邊。咦？好啦，呢件色下豬。我同佢話 English or Spanish，whatever move first gay。我哋兩個一齊要講。你加個團先會。嚇？呢家嗰個有3個。好啊好啊，問人，不如我整個團啦。Name Ever 300呢先得啊，整個團。因為陣間10呢個唔打埋前鋒嘅。OK。係咯。以前一下一個嘅小鬼，而家打好幾下都。唔係話呢樣問題，可以玩。我知點解，我明㗎。而家都唔似拍片喎。雖然拍緊，但又唔似拍緊。畫太耐，呢就冇乜人睇。應該會啊，係咁一做同一樣嘢，邊有人會睇啊？呢啲嚇啊，都冇笑。好慘啊！我想轉手機，但我手機冇 WiFi。我手機嗰個啊，換樣啦，幫我開風扇啦，綠色嗰個掣。Thank you。吹我哋。嚇？問題係吹我哋。吹到。你我15呢啦已經。咁快15呢係咪可以打大猩猩啊？大猩猩，大猩猩。升晒 defense 度先。喂，隔離冇15呢喎，做一個任務有15呢喎。我都係啊。大猩猩 gorilla 行我哋啦。一齊打啦咁。好。喂，我講錯咗。大猩猩點一齊打啊？有得一齊打嘅。又唔係知我喎。識下你。其實就算唔拍片，可以咁樣玩得幾好啊，係咪啊？呢度。大猩猩，我嚟處罰你啦！前1、2、1、2、1而家就好多5、2、1。你真係而家仲有啲人係啊，如果我哋唔買果實去，都有游水嘅。如果我哋冇果實，呢有船喎。有人揸船，見啊！變咗你畫面有喎。你可以插低我。我睇下問佢有冇免費嘅果實俾我添。我殺緊你。我對唔住。Max，喂。真啊！有啊，我問我啊。下面有石桶啊！唔好笑佢啫嘛，咩問題啊？我笑佢先講。點解話我想俾我果實？我都係啊！我係人真啊！啲馬騮。我自己買火箭果實啊，要翻去。咁我有冇能力？而家仲打多2個就 OK 啦。你哋應該啲馬都唔得。嚇？我哋兩個夾片一齊玩我得。我買一條條。買點用啊？我冇過呢個遊戲規定，不過我一定要50呢先。有個假要買嘅。槍咯。槍喺邊度？槍我唔記得咗。槍好似話喺嗰個打巴機嗰度先攞啊。即係頭先嗰句字。唔係，好似嗰度都好似買到，唔記得咗。我
我陣間應該去到嗰個而家35呢個地方，我就決定買一把買一把雙刀流。你諗下？我覺得我會諗住坐買果實咯。我好似可以買到咯喎，而家打咗2個之後。所以其實閃閃寒冰熔岩冇啦，橡膠唔係有咩？我可以打星星啊！同我去一去初市島得唔得啊？初市島。我有啲嘢買啊，可唔可以一齊啊？我揸一呢啊！我揸呢次有得打。你咁屋企翻去咪得咯？我一齊啊！點解一齊啊？你都翻去啊？點解啊？陪我啊！點陪你啫？你而家使咩？咁唔使咯。你買唔飛翻，買完過翻嚟唔得嘅。哦。好啦。Miles first. Miles first. 我寧願儲到50呢，跟住儲多啲錢，然後一次過抽過。點知都係抽到火箭。跳流水你冇得飛啊嘛！唔透血嘅，但係咩？咁喎。同埋我魚人種族啊！冇嘢，覺得我食好 OP 咯，初期最 OP 係我啊，魚人種族嘅我。有呢一開頭嘅。嚇？一入到嚟就有呢啲咁嘅。抽啊嘛要，一入到係原來個系統會幫你組裝，一係俾你抽天線。但玩咁多次冇嘅應該。我抽過好多次咯。哎，緊要話我有得搭先㗎。我都搭咗落一齊啊！插咗一次就得啦。一個蛋。你打啊？我冇啊！打先好似俾人打咁喎。冇所謂啊，好快呢個3分鐘一個。咁耐？咁你冇打？嚇？咁你唔打？咁我哋打。要話來啊嘛。Gorilla King，去打。呢個中文字喎，又係中文嘅。你英文？係啊。猴子大猩猩大猩猩之。我死咗。喂，嗰時外掛。哇！外掛。阻住晒。我唔應該外掛。佢揼咗幾嘢啫嘛 ，PK。我唔應該咯，外掛。外掛佬。我最唔中意外掛。我都係啦。不如去一聲去個先。刪咗佢咪得咯，佢過嚟。我哋又唔夠打。的確唔夠打。咩的確唔夠打？你話我哋唔夠打？啊。夠打。點解唔夠？係啊，呢個人咯。呢個，我睇你先多步，人類。哈哈，打先啦，打先啦。我冇即定。過了很久之後，有。大家雙手舉起來 ，Speed Mode Activate。有冇出嚟啊？應該咯。係。玩出手龜。Speed Mode Activate。Speed Activate。喂。出咗啦！出咗啦！有。死啦你！哇死！哇呢個玩完啦！啊！Miles first。點解啊？喂，外掛佬！外掛好嘛，我都幫手打。喂，係佢打我啊！佢打埋咁衰。不能叫我。我打死你個外掛！外掛打死你！死咗。你個外掛！你變身咗。哇！我有嗰啲冇喎。我有打話咪得。傻啦！
我係俾大猩猩之王殺咗，我都係，我係俾外掛殺咗。所以你而家冇得打交。我係有得，唔係我係，打交定係俾你殺因為最尾講話我係俾大猩猩之王打好。我哋打一打小 monkey 啊，馬騮仔。打猴子算咯。猴子咁大力嘅你，如果你就係拳皇猴，傳説中嘅，我可以買一個火箭。你可以買火箭啊？你買唔買啊？我都係啲我都係。拍住個火箭。好啊！啊，收嚟收嚟收嚟，上咗嚟。我哋想去邊度？啊，抽我嗰度咯。我過嚟揾你啦。攞去下面，攞去下面。得啦。攞嚟攞嚟攞嚟，下面下面下面。面對面面對面。啊！嗱，大家如果你仲想見到我同阿胡小斌繼續玩 Blox Fruit 嘅話，就喺底下留言同埋咧同 subscribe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好啦，拜拜。